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白風啊！今日我哋又嚟玩，唔係又嚟玩，係教大家點樣解鎖呢個蘋果，唔係呢個 iPhone 咯，即係話任何 Apple 都得，除非有時拎機唔得啫。首先你要按一開始啊，我呢個 Medium 嘅桌面啊，冇乜特別。sorry， 我用咗字幕。好煩。咁之後你就我中字幕，你就按住佢，講而家幾多點？唔好意思，我係咁麻煩嘅喎部電話。而家幾多點？而家嘅時間咁之後佢就會答你啦，跟住你就按第一個，跟住直接按呢度，跟住按呢個購買更多鈴聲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入去睇下。咁其實要呢度刪咗佢嘅，係啊，你之前唔刪咧，你係應該唔得，我可能筆咗。而家幾多點？而家嘅時間係下午。因為反光嘅原因，所以令大家睇得唔係幾個眼唔係幾舒服，所以唔好意思。啲按唔到，咁其實大家如果大家如果正常嘅 iPhone，即係我有時會北北地，即係我唔知點解啊。你要按咗佢呢度更多購買鈴聲，跟住再按呢個 Home 嘅鍵咧，咁佢又會入到去呢個頁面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訂閱我，同埋唔好計我呢條片，我部手機拎咗一下，係啦，拜拜。